喂，hello，大家好，有我咯個9月25號星期四係嘛？今日星期四啊，應該冇記錯。OK，落個波馬嗱，如果係做我會員嘅，尋晚全部都中晒㗎啦。咁睇下你點買嘅啫。OK，係咁要對重複下啦，叫做都有一兩日唔係咁好啦，麻麻地啦。琴晚就全索啦。OK，好，即管同大家講下，格拉茨對米迪蘭特，我就話我冇信心，叫大家唔好買。POK 嗰場我又係冇乜信心，不過呢，我就話我中意下盤嘅，即係我都話下盤落飛嘅，咁結果下盤係搞掂添，0-0 ，OK 受讓半一添，OK 呢場我記得我就話我信心就唔係好大，不過我話要買呢場一定買馬卡比，OK 我印象中係咁樣講啊，OK 咁馬卡比嗱中咯，頭場先中咯，跟住我話我中意諾定咸森林，我話佢未必贏到，但係應該可以不敗，結果爭啲贏埋啊！一路都領先2-1啊，去到臨尾先俾貝迪斯追和2-2嘅啫，但係都收半格㗎啦，受讓平半嘅兩場中咯。另外羅馬 OK 3場中3場啦，比3場中3場。咁布拉加我就話我冇信心嘅，另外就基達菲嗰場我又話我冇信心嘅，另外就黃蘇我就話啦，西甲咁多場係買黃蘇嘅啫，如果要買盤計啊，淨係買黃蘇嘅啫。中埋1-0，雖然收半格都係中啦。OK，另外馬體會嗰場，我同大家講盤就唔好買啦，直買個讓球和1球3-2搞掂。我都喺呢場波似係買盤就走盤啦，所以尋晚係全索 OK， 全索啊，只係半格定全格，高水定低水嘅啫。總之跟住我一定係 sure win 嘅，長期嚟計啊，唔好攞單一兩日嘅唔好嘅成績嚟去乜嘢，一日未死。一日都未知 ，OK， 唔好用一日嚟決定自己嘅生死 ，OK， 都係講一句，最重要係注碼嘅運用 ，OK， 輸咗唔好立亂谷住先，睇定啲，真係有信心啲嗰場先至大注啲咁樣嚟拉翻嗰個 curve， 但係最緊要都係個命中率要高啊，即係好似我咁我真係覺得自己7成㗎，唔係講笑啊，即係你唔好計半格定係嗰啲嘢不敗啦，總之起碼7成，走盤啊半格嗰啲唔好理啊嚇。真係7成嘅，唔係講笑，真係好有信心嘅。OK， 好 ，anyway 廢話少講啦。不過今晚就唔係好多波啫，老實講。嗱，今晚都繼續係歐霸杯嘅，咁就另外就有西甲啦嚇。今晚就冇聯賽杯啊，咁啊可以唞唞。好，咁睇下個戲碼，大家啱唔啱玩啦？OK，伊高斯就對呢個布加勒斯特星隊，咁就伊高斯竟然要讓半一，我覺得有啲多㗎。咁就飛數咧就唔係好大變動嘅啫，只係一啲調整嘅啫。我哋呢邊咧即都係冇喐過嘅個盤。我哋呢邊，但係我哋呢邊讓平半嘅啫喎。嗱，我哋呢邊係讓平半嘅啫喎。所以咧馬會咧個星隊咧係咁低水嘅8水嘅啫，我哋呢邊咧就兩邊都係9-2-5水嘅，但係讓平半嘅啫喎，記住啊！所以呢啲波真係一陣間我會講我嘅策略㗎啦。好，咁啊2球半中位數入球大好熱嘅157，我哋呢邊咧升咗做3球㗎啦，2球半3都做唔到啊，直頭要做3球先對到水啊，結果兩邊都係9水嚇，即係2球半3都變咗側埋一邊啊啲水，要做到3球，咁即係簡單啲講啦，個大係咁落飛咯。咁啊10隻半啦，個角球細就低水嘅馬會7-1水，我哋呢邊轉咗10隻㗎啦，我哋唔會俾7-1水咁低俾你㗎嘛，但係個細咧都係比較熱啲嘅1.8嚇 ，OK， 好，咁啊利爾對白蘭恩，咁啊利爾讓1球半，我哋呢邊都係㗎啦，利爾讓1球半，水位變動不大，馬會也好，呢邊都好，馬會就只不過係少少嘅調整嘅啫，去到白蘭恩就受讓1球半就8水咯，我哋呢邊就8-5水，都係受讓1球半㗎啦嚇。咁啊唔明顯嘅個飛數唔明顯嘅，咁啊入球大就反而落飛啦啊！馬會又落飛，我哋呢邊都落飛，點樣落飛法呢？講俾大家聽，2球半馬會就做中位數2球半啦，入球大呢就撳到1.58水嘅啫。我哋呢邊一聽到呢啲500水，我哋一定唔係2球半㗎啦，2球半3轉3球，由2球半轉做2球半3，再轉埋純3球啊，都仲要係低水喎。最重要我後邊呢一句，轉咗做2球半轉做3，正常應該就算唔係高水都起碼接近啦對水啊，直頭仲要再撳到落嚟8幾水喎，好惡啊！嗱，轉咗盤2球半3轉3球純3球都仲要咁低水，咁大家自己留意翻啦，係咪真係咁順利開到個大啦？10隻半啦，馬會做個角球，咁啊細啊超熱嘅1.6，我哋呢邊咧
唔會係咁樣噶啦，一定縮9隻半，8幾對9幾水啦，咁就合理啦，咁就馬會焗住撳個低水俾你啊，唔俾你舐9隻半細啊。OK， 好咁啊，亞士東維拉就對博洛尼亞，維拉就讓半1，咁啊博洛尼亞低水嘅7幾水嘅7、9水嘅，唔算超低噶啦，7、9水馬會嚟計，算好好噶啦，好心地噶啦，算好慷慨噶啦。我哋呢邊咧就讓半球啫，讓半球，咁啊變咗維拉低水嘅825水嚇，咁就2球半中位數。咁啊，馬會就做個細比較熱啲嘅1.76，我哋呢邊咧就縮咗盤，2球半縮咗落嚟2球半，咁縮咗盤之後就變咗個大低水啦，啊，咁啊即係簡單啲講個細落飛咯，我哋呢邊都係咯，縮咗落嚟2球半啦，咁啊9隻半啦個角球中位數，咁啊細熱啲嘅馬會，我哋呢邊咧就9隻嘅啫，再縮半隻添，即係細又縮盤，入球細又縮盤，角球細又縮，啊咁啊。乜都縮啊！咁睇下呢場係咪大到大唔到啦？係睇下係咪真係開晒啲乜嘢都係開細啦。咁啊，史特加對呢個切爾達，咁啊馬會讓半1，就切爾達就低水嘅。咁啊，我哋呢邊咧就讓半球嘅啫，就史特加低水，因為讓少咗半格啊嘛。啊，合理啊嚇。咁就不過由頭到尾都係半球㗎，唔係半1縮盤㗎。如果縮盤，我會同你講，唔係縮盤，即係由頭到尾都係半球嘅。其實3日前到依家都係半球嘅。咁啊2球半啦，入球中位數就馬會1.63個大咯，好熱嘅。我哋呢邊咧冇理由啦，升到3球添。2球半唔得，2球半3唔得，再升3球。OK， 咁啊轉咗做3球中位數就變咗個細就熱啲啦，啊8幾水嘅。咁啊9隻半啦個角球中位數，咁啊馬會就係個大角咧就熱啲嘅1.79，我哋呢邊就縮咗落嚟9隻，咁啊變咗對水啦。OK， 好，格拉斯哥流浪就對亨克平手波嚟嘅，水位變動不大，咁就我哋呢邊都係平手嚟嘅，都係好接近嘅，8幾對9幾啦嚇，馬會都係嘅8幾對9幾啦，都係平手波，差唔多嘅個賠率。2球半啦，個入球大就熱嘅馬會1.65，我哋呢邊唔會咁低噶啦，升2球半3，咁啊變咗就大，變咗個細就熱啲85水。咁啊9隻半角球中位數，馬會就8對9，我哋呢邊咧就升咗10隻，升咗上去10隻嘅，咁啊975對825啦，咁啊即係細熱啲啲啦，但係個中位數唔同啊，10隻嘅 ，OK， 大家要留意呢樣嘢。好，咁啊薩爾斯堡就對波圖作客讓平半，我哋呢邊轉埋盤噶啦，讓足你半球。波圖直頭作客讓半球啊，咁啊馬會咧就讓平半咧就波圖低水嘅，咁啊7水。我哋呢邊咧就讓半球就85水，都係低水嘅。老實講，波圖都係砰砰聲啲飛咁樣係咁落噶啦。陣間下一條片我會同大家講噶啦，今晚點買？咁啊2球半入球大就馬會好熱嘅1.62，我哋呢邊咧就升咗啦，肯定唔會6幾啦。我哋呢邊就升咗做2球半3，咁啊9水對95水都係熱啲嘅喎，轉咗2球半3個大都係熱啲嘅喎。咁啊9隻半啦，馬會角球中位數就85對85水，我哋呢邊咧本來9隻嘅，本來9隻㗎咋，一升到9隻半啊，中位數9隻半嘅中位數，咁咧升咗之後咧就變咗個細咧熱少少，就8幾水 ，OK。好，咁啊歐霸杯講晒，有2場西甲講埋佢，奧沙桑拿就對呢個艾爾切，咁啊奧沙桑拿讓平半，馬會有少少飛落嘅個主隊7水落到嚟71水，我哋呢邊轉埋盤㗎啦，讓足半球。奧沙桑拿讓足你半球，咁啊925對925嘅對水嘅，咁啊2球半啦，個入球中位數，馬會個細就好熱嘅1.65，我哋呢邊直頭縮埋添，本來2球半嘅，係縮盤縮到嚟2球，啊2球半縮嚟2球純2球 ，OK， 咁縮咗之後，梗係個大會熱啲啦，1.8嘅，咁啊8隻半啦，個角球中位數，馬會就差唔多水位，不過大熱少少75水，咁啊我哋呢邊就縮咗落嚟，升咗上9隻。升咗9隻，咁啊變咗95對85 ，OK 啊，咁啊跟住另外一場就奧維多就對呢個巴塞隆拿，巴塞作客讓球半2，我哋呢邊都係作客讓球半2嘅，都係簡單任務嚟噶啦，都係落飛兼低水喺巴塞嗰邊噶啦，因為你對住奧維多喎做大佬嚇，正路除非你唔想贏嘅啫嚇。OK， 咁啊都係呢個巴塞低水噶啦，我哋呢邊同埋馬會就8水，我哋就85水啊，都係低噶啦。
咁啊三球半啦，個入球中位數，咁啊8-9水對91對8-1水啦，馬會就差唔多，即係都係8-幾對8-幾啦，三球半喎，嗱記住個中位數。我哋呢邊咧本來都係三球半嘅，依家縮咗落嚟3球噶啦已經，咁啊變咗縮咗3球就變咗個大咧就低水嘅1.8。咁啊10隻半啦，個球中位數就個勢好熱嘅馬會1.62水，所以我哋縮咗隻9隻半添啊，10隻都唔得，縮9隻半直頭，咁啊變咗825對975啦啊，咁啊自己留意翻個水位。OK， 好喳喳冧出埋條片，咁啊聽日都有好多波嘅，聽日都有啲西甲係咪？冇西甲，聽日好似德甲、意甲嗰啲。OK， 星期5啊嘛。好，咁啊下一條片同大家講今晚我嘅投注攻略，希望今晚都好似尋晚咁叻啦，全索啦。OK， 好，祝大家運贏多啲，拜拜。